Hello，大家好，我屈基哥。今日咧，我哋嚟玩呢個《Hunger Games》第唔知幾多集啦。唉，去玩啦，真係第唔知幾多集。第三，記得啦。係，咁得意嘅呢個 skin，隔離有個 Creeper 啊，有着住 Creeper 啊，咁搞笑嘅呢個 skin。啊，附魔台，呼。佢問我貼唔貼？寫咩好啊？係唔理佢。感覺好似好冇禮貌。一說得分就冇禮貌咧。係，玩啦玩啦。我打火佢出嚟，玉箭鐵棍，屈意力基神箭，哇射唔到嘅。鬥血，引咗佢同第二個條友啦。老闆，畫片，喂冇聲。見到架船，我用箭真係激死，上啲神箭都望住。嗱，我一陣間咧就拍呢個長槍戰啦。但係而家開始一個新嚟係全民槍戰嘅。我都會拍幾條片㗎啦，同《Hunger Games》一樣嘅。變咗鎖鏈。
hit 卡嚟。你唔係？我從後偷襲先。嗱，呢度喺上邊。條友滑機，唔係走咗。我爬上上邊先，偷襲嗰條友。呢度有個窿啊，咦？都可以上返去。我想打人、劈人、劈友啊！喂 ，what the dude？ 咁多樓梯嘅，跌返5個人，估唔到咧，跌落街。我埋個雙勢最勁，冇乜嘢攞。試下啊，做個紳士啊！好啦，咁就係咁多。如果你中意條片就 like， 撳個 like 又或者訂閱我啦。